出去揾錢啦，點解老公揾到錢啦，然之後拋棄自己嘅，有冇？你哋話值唔值得咁樣？值唔值得？唔值得嘅打我一字，有嘅打我有字。你繼續講下，咁你最近發現到啲乜嘢同大家講下先啊？我咪見到佢使錢好大手大腳咯，同埋自己又執得好企理，佢平時冇咁注重形象噶嘛，對我又不瞅不睬喎，就即係你都話平時都好少喺屋企啦，一翻到嚟咧正眼都唔望我一眼嘅，咁我咪肯定揾人 check 佢啦，覺得佢唔對路啊，結果真係俾我 check 到，佢就同公司新嚟嗰個會計就喺埋一齊噶啦。我開頭問佢啊，佢又死唔認啊，就話係冇咁多心啦，工作關係啫嘛。但係我真係 check 到佢同個女人成日喺埋一齊出去嘅，佢又好大方啊！我家下 check 到佢幫人買咗啲咩牌子袋啊、化妝品啊嗰啲，我仲聽講啊，佢使咗20幾個，買咗台新車俾佢啊！即係意思係化妝品、嘰里呱啦嗰啲名牌包包，再加埋20幾萬部車啊！咁加埋咪成30幾萬？而家啲包包同化妝品好貴噶，牌子嗰啲，你家唔認同我打一字啊！仲有乜嘢？你繼續講，仲發現到啲乜嘢？跟住我咪想佢台車特登去抄下咯，我就抄到佢真係買咗好多啲咩首飾啊、手機啊、化妝品啊、嘰里呱啦啲收據啊、發票啊嗰啲，我抄咗一堆呢啲嘢出嚟，你話我嬲唔嬲啊？跟住有一次我話去公司揾佢，跟住佢唔喺度，我落咗嚟，結果點啊？我竟然見到佢同嗰個會計即係條女啊！喺隔籬啊，公司隔籬個商場啊，不知幾親熱咁樣拉住手仔出嚟啊，準備上我老公台車啊。咁我見到我梗係眼火爆噶啦，我咪即時衝上去咯，兜口兜面我就冚咗個女個2巴咯。我老公啊護住佢啊，唔俾我打佢啊，跟住就話我黐線啊。咁啊真係難堪啊！如果係咁嘅話，嚟家人們，你聽上去我都唔舒服啊！你老公幫住出面嘅人唔幫自己，嗱家人們。始終你要明白，兩夫妻大家一定要記住一句說話，兩夫妻發生任何事情一定要一致對外嘅。屋企裏面咧可以有理講理，但喺出邊咧係冇道理噶啦。無論自己人啱定錯都好，肯定係要幫自己人嘅，係咪啊？唔係嘅話咧就係手指咬出唔咬入啦。你家人認同我打個對字，認同我打個對字，家人們吓，你冇點關注嘅點關注亮下燈牌，邊個嚟嘅呢個啊？你繼續講下。我承認我係激動咗，但係當時嗰個情形係人都忍唔住啦，係咪？跟住佢咪護住條女咯，就話我黐線啊！你係咪喺度發咩癲啊？又話我睇錯，佢話係嗰條女啊企唔穩啊，佢扶下佢啫嘛，有乜可能啊？我明明見到佢哋兩個啊，不知幾親熱，十指相扣咁啊，扶下使十指相扣嘅咩？其實我當時我攞手機即時影咗佢哋啲相噶，咪當時跟住我老公護住佢嘛，驚我傷害到佢，跟住話叫個女快啲上咗佢部車，跟住佢條女咪坐喺佢車度咯，我要衝上去，佢阻住啊嘛，佢仲喐我添啊，喐手添啊，跟住嗰日落大雨噶，佢仲將我拱跌喺地下，我一個人坐喺地下度喊，含住個雨。成堆人圍住我笑我，佢唔理我，佢走咗啊！我開車帶埋條女走咗，我當時我真係想死嘅心我都有。我知道。嗱咁樣，即係意思你話佢哋十指緊扣，好親密咁喺度拖手仔。係啊。哎呀，佢意思好簡單，就佢解釋係扶下佢。哎呀，你咁樣你將嗰張相有冇影低發落嚟？我梗係有影低啦。你發過嚟，落雨天。佢唔錫你不特止，唔安慰你不特止，佢唔護自己老婆不特止，反而仲幫出邊嘅第三者。換轉係邊個女人啊？心都涼啦，心都寒晒啦。家人們認同我打個對詞。男人啊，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咁翻屋企之後，你有冇一絲嘅，即係佢有冇一絲嘅愧疚啊？你家婆知唔知呢件事啊？你發啲相嚟睇下，你發啲相過嚟。我啱啱發咗過去啦。你發啲咩相俾我啊？咩嚟噶？咪佢兩個十指相扣咯，嗱你睇下。仲有咩啊？呢啲咩嚟噶？另外嗰啲另外仲有一啲啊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嗰日落大雨啊嘛，咁我喺淋雨淋咗咁耐。唔係，我意思話你仲有啲相係咩相嚟嘅？你解釋下呢個。嚟家人們呢張相，哇，好細張喎，你睇下先。哇，真係十指緊扣，有啲模糊。嚟家人們睇到嘛？呢個你老公啊？係啊。嚟家人們睇到打一字啊！
嚟所有家人睇到打一字係真係拖住手仔嚇。嗱，家人從呢張相嚟睇，佢老公有冇見光同呢個女人？可以咁都唔認啊？嚟家人有冇見光？有嘅，打個有字。嚟全部同我點關注亮燈牌，家人全部同我點關注亮燈牌。嗱，你繼續講，你仲有一張嗰啲咩嚟嘅禮物？呢啲咩嚟㗎？呢張啊？嗰句咪我話我喺我車度抄到佢買首飾俾條女嗰啲單據啊！你睇下，淨係呢條鏈啊，都成皮幾嘢㗎，一條鏈咋？嚟家人們嚇，嚟所有家人們，大家全部點關注亮燈牌嚇，大家睇到嘛？睇到一字家人們嚇。OK， 家人們睇到第一次 OK， 好。嚟所有家人們，如果係咁，真係好過分喎！如果咁嘅話，嚇佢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嚇，嚟家人們俾個心心俾佢嚇，後邊仲發生咩事？嚟家人們，繼續聽。嗱，咁我嗰日淋咗咁耐個雨，我翻到屋企，我話發高燒就冧低咗。咁我家婆見到唔對路，就問我啦，咁我同佢講咗咯。其實我奶奶對我都 OK 嘅，因為呢3年嚟都係我照顧佢。佢知道我為咗呢頭家忙前忙後都好唔容易噶。咁啊，我家婆就勸我諗開啲，跟住咧佢就即時叫佢仔即係我老公翻嚟，就問佢咩事。咁我老公就話我係無理取鬧，根本就冇啲咁嘅事，同事關係嘅啫。咁我家婆都唔信噶啦，我家婆話你即時同我炒咗條女佢，你另外請一個。我老公唔肯啊，咩表態都冇就走鬼咗啦。走鬼咗，咁之後點啊？後面點啊？跟住啊，都幾過分啊！佢出邊條女啊，唔知喺邊度啊，知道我個微咩嗰啲綠泡泡即係我微嗰啲信咧，跟住啊就加咗我啊，仲公開咁樣，仲發咗佢同佢老公嗰啲相俾我睇啊！同我講咩啊？話佢先係我老公嘅真愛啊！佢哋兩個先係真心嘅啊！我話我老啦，殘花敗柳啊，黃面婆啊，跟住話我老公已經早到對我冇感情噶啦啊！睇喺細佬哥份上，先冇同我提離婚噶咋？叫我借位啊，讓俾佢啊！嗱，你睇啊，佢點樣同我講嘢幾過分啊！我同我啲對話，我而家發俾你睇啊！你睇下。你咁樣發過嚟。你而家係咪再聊天記錄係嘛？發過嚟。係啊，你睇下，幾囂張，幾過分啊！講嘢。哇，真係喎！你加埋大家睇下，呢個老婆真係呢個女人真係咁串，真係擺明想坐晒正宮噶咯喎，啊，踢你出去局噶咯喎！你放心，有我哋喺度，唔使驚。你加埋俾個心心俾佢打加油，我哋最中意幫呢啲咁嘅人噶啦，我哋最中意蝦呢啲收拾呢啲咁嘅人噶啦，係嘛？啊，你加埋大家睇下。哇！呢個截圖真係啊，黃面婆啊！你真係以為自己靚係嘛？好，你家人睇到嗎 ？OK 得啦，啊，所以我知啦吓。你家人點關注亮燈牌粉絲群一陣發俾你哋睇。你話俾我知，咁你嘅從細到大你嘅經歷係點噶？你唔好停，你直接講得噶啦吓，妹妹吓，你停嚟停去嗰個節奏唔啱嘅，知唔知道？一氣呵成好唔好？好。我咧，我由細到大我都係自己係單親家庭大噶，就係因為細個嗰時，我老豆喺出面都有第二條女，就拋低咗我同我阿媽。咁我阿媽細個就湊住我同我細佬生活。我細個時候就經常見到我阿爸媽成日嘈交。啊，佢一做嘢翻嚟咧，我阿媽就昂佢，昂佢咧，佢哋兩個嘈交打交。後來我老豆咪帶咗另外一條女走鬼咗咯，就抌低我哋3個，我阿媽同我細佬咁樣。咁我仲有一個細我5年嘅細佬嘅。我阿媽咧就打好多份工，湊大我兩姐弟真係唔容易噶。但係生活中因為冇咗父親，冇咗父愛，好冇安全感。我明白。所以好多家庭都係咁樣。嚟所有家人吓，我同你講啊，好多單親家庭咧，佢有2種可能性，一種變得好堅強，一種咧佢內心會好自卑嘅。嚟所有家人係好兩極分化嘅吓。啊，係咁樣吓，你繼續講下。所以我細佬啊，重度抑鬱症啊，就係因為家庭造成嘅。佢唔出得門噶，佢好驚見人噶，做嘢都做唔到嘅，就係因為咁。我唔想啊，我2個女都係單親家庭大啊，第日都同我細佬咁樣心理健康出問題，所以我先死忍噶咋。
嗱，你咁樣吓，所以即係原來你嘅退讓咧就係委屈求全嘅，吓係咪啊？你係啊，家人們，其實唉都係你自己成長嘅陰影，咁所以你拼盡全力想守護自己嘅家，咁哪怕自己受啲委屈啦，日日夜夜喺度哭哭啼啼啦，亦都唔想兩個女重新行你嘅舊路，所以你忍，你希望可以保持一個完整嘅家庭，令到你嘅小朋友可以健康成長。唉，李家門如果換住你哋會唔會咁樣？忍無可忍，無需再忍啊嘛！我哋經常講噶嘛。嗱，既然你老公越唔認錯嘅，又不知悔改嘅，咁第三者仲過嚟挑釁囂張嘅話咧，咁你將你老公11個數字俾我，我叫佢老公上嚟好唔好？我連下佢，我問下佢好唔好？如果係咁樣最好啦，多謝你啊，明明，我依家發過去。喂，喂，你好，阿音係嘛？咩回事啊？你咁樣啊？阿林生啊？我呢度咧係明明粵語情感欄目，我叫明明，咁我係情感主播嚟嘅。你唔知咩回事咩？你心中冇數咩？難道？我大概知嘅。我話呢啲咩直播間，我嗰個老婆啊，真係成日冇我樣整我樣。我喺出邊啊，辛辛苦苦咁搵錢養頭家，佢就得閒行嗰陣，冇嘢就胡思亂想，無理取鬧，就嚟到呢個咩直播間度告狀喎。佢唔失禮嘅話，我都面上冇架，係咪？屋企好嘅日子唔過，係冇嗰樣整嗰樣，格局細，心胸又細，成日隔住我疑神疑鬼。換之係你啊，你頂唔頂得順啊？唔係，你辛辛苦苦養家。嗱，我問下你啦，你老婆為咗照顧中風嘅呢個你嘅媽媽，照顧你2個年幼嘅小朋友，放棄共同經營嘅公司，退而求其次做家庭主婦，任勞任怨咁多年啦，你睇唔到嘅咩？佢喺屋企日夜操勞，你喺出邊攞住銀紙，攞住屋企嘅銀紙俾其他女人 happy， 買車買奢侈品，買化妝品，買包包，你仲話你養家，笑死人啊真係！乜嘢買車買包啊？嗰啲係正常嘅同事往來擠。點樣正常啊，大佬啊？係㗎。你點樣正常啊？你點樣正？你話俾我知，你點樣正常？你溝女點樣正常？你溝女你咁溝女唔敢認啊？咁佢係我公司嘅員工，我照顧下佢又點咧？點照顧啊？喂，照顧到拖埋手仔咁照顧啊？佢就喺屋企踎得耐啦，脫離咗社會啦，佢心入邊扭曲啦，睇過邊個都係唔似好人。嗰日啊落雨啊，明明人哋係女仔噶嘛，扶唔穩，行唔穩我扶一下個紳士嘅，佢衝上嚟就捉人哋打喎，喺度發爛渣，
即係丟晒我啲假，我唔同佢計較都算係咁啦，係咪？喂，大佬，換轉係邊個女人？大佬，你試下你見你老婆同男人拖住個手喺街度行，你會唔會衝過去打個男噶？你講嘢你真係奇奇怪怪嘅你，啊？丟咩假啫？正視同事來往。喂，講真一句，樂意喎，兩個擔一把遮喎，就算咩同事都唔會咁啦，係咪？嗱，我同我同事絕對唔會話，哎呀，我遮你一下吧，我遮你一下，我冇可能嘅。我話唔使啦，唔使啦吓，男女授受不親吓。講真一句啊，你同同事打電話，女同事打電話啊，老婆都介意啦。我同女同事攬頭攬計，邊個唔介意啊，大佬啊？介意嘅打一字。嗱，我唔同你講廢話。而家你同你老婆呢個十指緊扣呢條數點計？嗱，睇下呢個呢條數點計？咁樣扣法，我唔知咩回事啦。我唔知呢啲係同事定係情侶啦吓。人哋唔知係你老婆添啊。我哋做嗰間所有家門都睇到嘅，你咁叫扶一扶啊？咁叫攙扶啊？你知咩叫攙扶啊？吓，攙扶咧，可能咧稍微咁樣掂一掂咁就 OK 嘅啦。咁掂一掂呢度，啊，家門認同嘅打個對字。你嗰啲係十指緊扣啊，係十指緊扣靚仔。啊！你所謂嘅同事來往係使咗20幾萬為對方買車，瘋狂咁買各種名牌同化妝品俾對方。啊，仲喂呢啲全部都靚嘢嚟嘅，家人們有冇見到啊？吓，呢啲咩啊？呢啲吓有埋證書嘅正品嚟嘅。唉，而家事實擺喺眼前啦，事實擺喺眼前，你仲狡辯係咪？得，唉，唔好攞住幾張相喺度，大題小做，咁細埃嘅嘢，你到處咁扮我明星，有咩意思喎？我同你講啊，佢成日喺屋企死氣沉沉咁，就識得柴米油鹽啊，而家又老啦，又冇風趣，又冇情趣，又對後生啊，識事啊，又溫柔又體貼啊，我同佢一齊係好舒服，好 happy 啊，咁啊點啊？如果唔係睇喺兩個細路仔個份上啊，我早就同佢掟煲啦，成日喺度喊苦喊忽陀衰家，支支整整又多嘢，真係核突到咩咁？林耀昌，呢啲咪人講嘅說話嚟噶？我陪你白手起家，啊，你阿媽，我服侍你阿媽，啊，喺屋企養女咁辛苦啊！我究竟邊個人對你唔住啊？你要咁樣對我？你對唔住，你冇對佢唔住，你就唔夠出面嗰條女一姣，你唔夠佢有手段，你太好啦，對佢。唉，你唔使喺度渣渣地白咩博咩同情啦，而家到咁嘅地步啦，我費事同你扮嘢啦，係咪？我同你講，你過得到就過，你過唔到啊，咁啊大家咪好聚好散咯，係咪？你唔使同攞呢啲兩個細路仔嚟綁架我啊，我唔受呢套嘅。而家唔係綁架你，而家要你負上一個老豆應有嘅責任，大佬。你既然咧而家咁串啦，撕破面皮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徹底咁將說話講得清清楚楚啦。嚟家人們吓，想講嘅打個一字。嚟家人們一人3到4張人氣票，幫我將人數去到2000人。嚟家人們揸緊時間，直播間轉發出去，陣同我打到40。你敢唔敢老實交代？你係咪分得出軌？你係咪攞住夫妻共同嘅財產去照顧第三者？快啲講。係又點啊？唔使扮啦，係咪？我就係同我哋個會計喺埋一齊啦，俾我老婆依家過得阿師傅1萬倍啊！劉素雲，你自己摸個良心睇下，你除咗喺屋企啊，除咗識湊仔啊，做家務，你仲有咩能力啊？公司係我撐起嚟噶，屋企嘅收入全部係我咁啊！你啊，坐住喺度壓食啊！你知唔知？你真係醒少少嘅話，識得少少事，安安分分咁做你個全職太太，乖乖嘅聽話，咪隻眼開隻眼閉咪算咯。我照樣嘅養家噶，俾家用你，照樣嘅你可以有得食有得飲，你同阿細路可以安安穩穩過日子。你係要攞啲嘢出嚟搞，又查嗰樣又曝光咩咁？係你親手毀咗呢頭家噶，我同你講。你講乜嘢啊？話我冇能力？當初啊，係邊個陪你一手啊？啊，白手興家開喺呢間旅行社噶？我啊，日日夜夜啊，幫你打你呢頭公司啊，打你業務啊，對接啊下，乜嘢唔係我幫你一住做噶？守住個公司啊！如果唔係，邊有今日啊？
唔係因為你阿媽，我都係睇住係我家婆份上，中風冇人管，係咪先？細蚊仔又大啦，學習又有人管，我先被逼啊，喺公司離開公司，翻屋企照顧頭家噶啦。家下你搵到銀紙啦，你又睇我唔起啦，嫌棄我啦，係咪先？咁我為頭家付出嘅一切啊，喺你眼中就咁樣一文不值噶啦咩？繼續講唔緊要，繼續講下，我哋繼續，我就問你係咪一文不值？你覺得啊？啊？阿男啊，出句聲，你講吓。梗係一文不值噶。哦，佢做嗰啲嘢，我啊出邊啊是但啊，請個阿細翻嚟都可以做啦。佢嗰啲叫咩貢獻啊？唔係佢應份做嘅咩？每個月俾嗰啲家用你以為真係舒舒服服咁做全職太太啊？做富太啊？做少奶奶啊？唔使做噶。我冇功勞噶，我喺屋企照顧你阿媽，湊過兩個女，我冇苦勞，我冇功勞噶。你俾家用係應份噶，點啊？你俾家用你就可以光明正大出去搵第二條女啊？喺出邊去背叛我，有小花小草啊？你咁樣做，你對得住我咩？你依家仲話你啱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一齊啊，完全冇 feel 啦，完全係因為責任噶。我同你一齊，我透唔到氣啊！你唔好俾個自由我啊！成日 check 嗰人咩？翻到去手機又要打開俾你睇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好核突，好憎呢啲行為。你問下你啊，你一個月有翻屋企食過幾多餐飯啊？你有冇問過阿女個功課啊？你阿媽唔舒服啊，全部都係我喺度一手一腳照顧噶咋。我冇功勞，我冇苦勞嘅，你係我老公嚟噶，我睇下你手機又點啫？如果唔係你咁樣我會起疑心去睇你手機，我對你夠好噶啦。你哋呢度人啊，根本就唔知道我嘅壓力有幾大。你有咩壓力啊？日日喺屋企享福，又唔上班，仲指我養你，你就係身在福中唔知福，仲搵嘢你嚟搞？你唔知嗰個會計幫我拉咗幾多業務啊？我同你講，屋企嗰啲家用有一部分都係佢貢獻出嚟噶。如果冇咗佢嗰啲業績全部黃晒啦。你知唔知乜嘢啊？你冇良心啊！你講啲咁嘅說話，當初唔係我幫你一齊打江山屋企你間公司有咁多啲舊客仔幫襯，我冇功勞噶。你以為我喺屋企照顧你阿媽唔辛苦噶？你問下你阿媽，你講啲嘢真係唔係人講噶。你依家有咗新歡啦，就唔記得咗我嘅付出啦！你真係冇良心啊！嗱，我同你講下呢個靚仔最忘恩負義嗰個就係你。你老婆放棄事業，犧牲小我，完成大我，成全你嘅事業同家庭，令到你冇後顧之憂喺前線拼搏。如果唔係你老婆做好後勤工作，你間公司可以咁順利咩？你間公司順利，就算係你同事為呢間公司奉獻咗乜嘢，全部都係你哋打好嘅基礎俾到佢哋嘅。點解係佢救咗呢間公司呢？係咪啊，家人們？你講嘢真係本末倒置啊！你講嘢真係，你唔單止唔識得感恩，你仲出軌背叛，貶低你老婆嘅價值。我直接話俾你知結局，你而家分類出軌係過錯方。你必須淨身出戶，公司嘅股權、分內財產一分你都唔使自己帶走。兩個小朋友嘅撫養權都係屬於女方嘅，因為你對小朋友唔負責、唔盡責，法官係唔會判俾你嘅。你所有家人認同我打個對字。你發咩開口夢啊？講呢啲咁嘅嘢，咩淨身出戶啊？嗰啲我辛辛苦苦打拼落嚟噶，關佢咩事？憑咩唔俾晒我啊？冇可能！至多我咪翻轉頭同嗰個會計斷咗佢啦，咁我哋兩個係咪又喺翻一齊，重新講個會計家庭過日子咯？你搞咩淨身出戶一無所有，絕對唔可能嘅嘢。嗱，所有家人們你話係咪佢有問題？講嘢係咪有問題？係嘅，打個一字，家人們。係嘅，打個一字，家人們林耀昌，我一早呢已經安排咗我哋嘅團隊工作人員呢，帶住完整嘅證件，仲有離婚協議呢，去到旅行公司嗰度現場塞住你噶啦。今日當住你所有嘅員工、所有合夥人嘅面，將你分內出軌，將你揮霍
夫妻共同財產嘅事全部都講出嚟。你一係同我體面簽字，一係身敗名裂。我同你講，你唔使攞呢套嚟嚇我，唔使攞嚟拋我咁受噶。我喺呢邊大大話話都做咗10幾20年生意啦，係咪？仲驚你上門搞事咩？阿劉素雲，嚟得夠惡毒啦喎！你自己係冇晒魅力啊，成個黃面婆咁，你留唔住個老公個心啦，就革命出邊嗰啲街外人嚟搞我，係咪？毀我事業。你呢一世人啊，就呢啲啊出色噶。仲有啊，你個咩主播阿明明係嘛？我同你講，你多管閒事，你插手人哋屋企嘅嘢，信唔信我反轉過嚟告你哋啊騷擾啊，仲有咩惡意咁詆毀啊？我係唔簽啊，你哋可以點啊？嚟家人們，推我啊！嚟咁樣，我哋最後有冇邊個評論員想上嚟講兩句嘅？我哋最後俾佢哋講兩句啦吓。我知道大家咧都好憎呢啲二街嘅吓，都好憎呢啲二街嘅吓。嚟所有家人飄過心心。打加油送俾呢位姐姐，俾呢個二加一恰到上心口噶啦，讚同我打到40萬，一人一張人氣票，唔好離開直播間，一陣咧我哋等住收佢皮噶啦，睇下邊個先 ，OK 我哋一齊傾下先，睇下邊個想連上嚟一齊傾兩句先好，蛙子媽蛙子媽真係積極分子嚟，俾個讚俾你OK，嚟蛙子媽講兩句啦送俾佢哋啦一陣我就收皮啦好，你呢位渣男，個老婆同你一齊拼搏搞好間公司，上咗馬啦。你阿媽中咗風，你老婆願意回歸家庭頂你去做，佢做好你後勤工作。你貶到個老婆一文不值，你呢個渣咩女？佢同你好風騷嘛，跳舞好合拍啊嘛，你試下你淨身出戶，將佢部車所有截然返嚟俾佢原配，睇呢個渣咩女要唔要你？就係睇到你有米死渣啦！我最唔抵得你係貶到個老婆一文不值，將你個老婆踩喺腳底不突，仲要猜多兩下，你太令人心寒啦！阿妹妹，你堅持你個原則，一定唔好俾佢話翻轉頭，我哋好好過日子。狗食咩嘢，改唔改變到㗎？你自己去諗下，你唔好心軟。知道，你一定要堅強，我相信你係得嘅。你因為一路同佢一齊打拼嘅，打落個江山，人哋就想坐享其成，而且仲要咁有咩膽識嚟挑撥你，你就要殺佢。佢咩嗰隻就嗰隻忙，你永遠要企返上嚟，唔好軟弱，唔好俾呢個渣男去氹你。我哋回歸家庭好好過日子啊，永遠改唔到㗎。你阿一有咗一就有二，有到第一次就有無數次。明白，知道，唔好喊，你已經做咗盡咗做女人、做老婆、做新抱嘅職責啦。你自己個家婆佢自己有身同感受嘅，你要堅強起嚟。你要同你家婆講清楚，你就帶住2個女過好自己日子，管好自己公司，重振威風。等佢自己咁巴閉，另立門戶啊嘛。佢話2加1對佢幾好幾溫柔啊嘛，咪由佢咯。睇下個2加1會唔會跟佢？佢得條命幫隻腳，你唔使打佢，唔好原諒佢，知道嘛？知道，已經傷透心啦。佢最攞命係貶到你一文不值，仲要踩多2下，真係令人心寒。我心都寒晒，我聽到佢咁樣講，一啲本心都冇啊！你睇下屏幕。有兄弟姊妹講啦，江山易改，品性難移。永遠呢個渣男係完全唔體會到你嘅所有付出嘅一切，佢就認為係佢自己將所有嘅功勞拿喺自己手上。晚風喺邊？將你所有嘅付出抹黑，我就講咁多。OK，多謝蛙子媽，嚟明明講兩句，你爭唔爭2加1？明明爭唔爭2加1？
呢個姐姐，你唔好原諒佢啊！而家一就想坐享其成啫嘛，係啊，想收。交翻俾榮榮。啊，永永你講。千祈跪喺度都冇原諒佢，呢個人渣男冇得變噶啦，真係搞改唔到食嗰個咩噶，食嗰個咩噶啦，大家都食個屎，知啦食個屎。係啊，江山易改，本性難移啊！好原諒佢得噶啦，而你攞住你嘅錢，攞住你嘅票紙，攞住你嘅帶住個小朋友自己過，等佢自己淨身出戶啦！呢人啊，太狠啦，真係講嘢講到忍唔到。明白，妹妹，你千祈唔好心軟。係啊你家人一人俾個心心，俾個心心送俾妹妹家人們打加油，快啲揸緊時間。千祈，任何時候都冇心軟，好呢個人快大女冇變㗎過3幾年，去3、5年，你個大女都20歲，就好快嘅。你自己睇翻自己公司個大女又可以出嚟幫到手噶啦。等呢個渣男光着狗，睇下嗰個2+1係咪真係同佢咁跳舞咁合拍，咁 happy。係咯，知道呢個男嘅真係正式個渣男嘅，衰到貼地嘅，真係你自己嘅老婆啊，同你生兒育女，係咪？自己老婆同你生兒育女，你冇功勞都係佢勞啦。嗱，我哋俾晚風你講，晚風你講兩句，晚風你講兩句，你哋想點啊？講到咁多句，晚風你講兩句，晚風。點喎？晚風你有幾時你嚟到咩？你係正衰人嚟噶，你個渣男真係啊，衰到貼地啦！你老婆咁辛苦幫你生兒育女，屋企啲家頭細務咩都係個老婆做，仲要照顧你老豆老母。哦喲，你以為人哋邊個女人唔貪靚啊？佢有冇時間去打扮先得噶？嗬，見到出邊嗰啲靚喎，遲早都會人老珠黃嗰個貪你咩？貪你啲銀紙啫嘛！你冇銀紙，你算咩鬼啊？我話俾你知啊！哎呀，我話俾你知。佢話佢依家唔知喺邊個鄉下度踎緊啊！佢仲得識係嘛自？己咩新鮮蘿蔔皮啊！你好架勢乜家下？好啦，家人們，等我講兩句，等我講兩句啦，全部靜音，全部靜音。 2年嚟家人們，一陣要唔要請佢飲5至3葡萄湯？要佢打個5字，全部同我俾個心心送俾賢妹。有個正身出嚟。嗱，我話你知林耀昌，我講咗，我一早已經安排咗我團隊嘅工作人員咧，帶住呢個完整嘅小證小據，仲有離婚協議書，到咗你公司去堵住你噶啦。我要當住你所有員工、所有拍檔面前，將你婚內出軌、揮霍夫妻共同財產嘅所有嘢爆出嚟。而家你只有2條路，一係你同我體面簽咗佢，一係我要你身敗名裂，強制執行。我同你講，你放馬過嚟啊！喺度講，不過講係咪？啊，放馬過嚟！發癲啦！冇錯話字嗎？仲抄你啊，明明。啊，你意思即係話你做咗咁多年，你生意你唔驚我係咪？你繼續講啊！我驚你咩啊？啊，你講，我都唔知道啊！好俾面你噶啦，喺度上嚟同你哋班人呃咁多，係咪？嘥我時間。收佢皮啦，冇用噶啦呢個人，收佢皮啦，佢唔怕喎，明明佢唔怕你喎。到門口就收佢皮，等佢入去踎2年啦，重婚罪啊！你仲轉移財產添啊！啲財產調返嚟啊賢咁你要返嚟啊妹妹，你將佢個2+1使咗咁多嘅錢，你二手貨唔要，全部要現金，俾翻你，二手貨唔要。係啊，起訴出邊個女人起訴佢，使咁多錢幾十萬犀嚟起訴佢，一定起訴。喺度嚇我啦，夠鋪你就放馬過嚟。你阿劉素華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個渣男。你冇出聲，冇出聲，冇出聲。你就有你攤嘅，喺度落我面係咪？劉素雲，今晚翻到屋企就有你攤嘅。即係點啊？你依家恐嚇我添啊？吓！我今日我才上到嚟噶咋？啊，得，到時你跪低嗌我都唔放過你啦，劉素雲。收佢皮，佢今晚收佢皮嘅，佢今晚冇得翻屋企噶啦，唔使驚。我咪你啊，得啦，你家人們，佢而家咁樣，佢而家咁串，唔相信我哋可以收拾佢。嚟家人們吓，嚟準備啦，所有同我準備。唔使攞呢條嚟嚇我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呢邊做咗10幾年生意啊，仲驚你哋上門嘈咩？你唔使喺度多管閒事啦。你家人，你話佢串唔串？你話佢串唔串？家人們，你參加人哋屋企嘢，你覺得好有 face 啊，定係好有成就感啊？你家人們，你覺得佢串唔串啊？你將你公司地址發過嚟，我叫我律師啊，即刻俾封律師信你，告你哋阿蘇表，我自大位。阿文，
叫我哋啲人撞我去，你同我開免提，1、2、3同我撞我去。你又是撳住佢，逼佢出嚟。喂，喺辦公室做咩啊你？你邊個？收佢皮啦！我拉出去，攞先。喂，再逼我淨身出戶，你翻我一個仙都唔會俾噶。仲有啲細路啊，撫養權你更加唔使攞啊！我話你知林耀昌，唔使要啊！林耀昌，所有拉晒出。林耀昌，所有證據公開透明嘅，法律層面上你屬於100%嘅過錯拉科，晒出去你！唔簽係嘛？唔簽係嘛？好，我交到有關部門，佢唔簽冇辦法啦。嗱，我話你知你嘅生意咧，會徹底毀晒噶啦，冇噶啦，你仲要承擔全額嘅賠償、訴訟費、名譽損失費，你自己去衡量一下後果。冇，唔使玩得咁大係嘛？大家先講下啫。我錯啦，我簽得唔得？我簽，我唔錯啦，我真係簽。簽真真我認，係所有財產嗰啲咩股權我唔要啦。係啫，個細路搬我都唔要啦，俾晒佢啊！我唔理啦。阿素雲你睇到未？你睇你老公，羅蘇華啦，你冇煙啦未？唉，你睇你老公幾廢，你睇下。多謝你啊，明明。如果唔係我今日上嚟啊，我呢世人都俾佢食住晒啊，俾佢搓完撳扁啊，委屈求全啊！我好多謝今日上嚟你幫我啊，仲有直播間，你哋啲好心人士，係你哋幫我攞翻個公道啊咋！如果唔係我都唔知點算啊！多謝你哋啊！你咁樣你哋幫我攞翻個公道。嗱咁樣，嗱嘉文撳住佢，將啲銀紙轉晒俾你，你撳住佢將啲銀紙轉晒俾你。係將個手機所有嘅錢轉晒俾完佢。我只要唔好撳住個手啊，痛啊！你撳住個手我點轉啊？明明支付寶所有嘅錢都轉晒清佢，送佢入去。你係真係轉先好講啊，林耀昌。嗱，多咗會啊，林蘇雲。你家有冇話俾佢知明明牛唔牛？咁得戚咁串啊！我就係要幫助原本收12加1嘅，我同你講，我最憎就係2加1。我真係收到啦，明明你知唔知收到佢真係收到係嘛轉咗啊？真係轉咗啊！我收邊個女人嗰啲啊？啊呢個姐姐，出邊女人咧全部1分1毫要翻嚟。你咁樣，出面呢個女人咧，暫時咧，出面個女人，你又冇聯繫方式，你又冇你公司啲事，你咁樣啦，咩話？喺房間裏面，個財務喺房間裏面啊？連女撳埋個房間個女人，撳埋都唔係佢。撳住佢。你又似你啊，匿埋啊嗱，個財務係嘛？你好犀利啊，明明跟住我女朋友做乜嘢？將佢兩個遊街示眾，剝手啲衫褲，劈喺街度，趁住而家有陽光，係啊，冇錯啦，孖子媽咁樣做好唔好？將佢手機所有嘅錢我真轉翻俾原配係揾錯人幫我啊！將個手機轉翻俾原配，你收到未？睇下，撳住將個女嘅轉過嚟，收到未？放過我女朋友啦，唔關佢事噶。放過佢，我都講咗你要兩個遊街示眾。你家唔你平時中意唔着衫褲喺張床度啊嘛？咁而家幫你兩個綁埋一齊啦，綁你大樹嗰度，你門口嗰度有棵樹嘅。視頻啦，對啲人咋？明明影下視頻揮埋佢個髮，揮埋佢個髮，好，非法，醜，好，你家唔非法啊中意做2加1啊嘛。 ？OK，將佢兩個非法，你撳住佢哋，兩個一齊非法，冇出聲，嚟1、2、3，飛佢啦！我又收到啦，我收到又收咗翻50個啊！我今晚先整個新髮型啊！你哋搞會做咩嘢？飛佢啦！啊，得啦，唔使飛咁多啦，知啊！飛一半唔飛一半咁先好睇嘅，你收到啦係嘛？哇！我收到啦，明明。我個新髮型啊！嗱，家門，今日呢兩個人要唔要帶佢去部門啊？要唔要帶送咗去，等佢去入門貓嗰邊啦。 ？OK，嚟，攆到去女街坊。帶佢走！嚟花子媽，花子媽明明晚風落去先啦。好，多謝你哋。好來先啦，好，呢個姐姐你堅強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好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。堅強啲。唔生氣啊！啊，多謝你啊，明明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我今日真係冇上錯你呢度啊，你真係幫咗我啊！客氣啦好。開心你幫咗啊，我你。仲要多謝蛙子，仲有榮榮，仲有晚風。誒，晚風你都喺度啊？哎呀，阿晚風你聽日你唔落去，你聽日有咩同佢講嘅吓？俾你講兩句啊！啊，俾個心心俾佢。我話
話俾知呢啲咁嘅男人你就冇諗啦，照顧好細蚊仔，將啲銀紙袋好啲，做星期戶口，冇原諒嗰啲咁嘅人，冇唔值得原諒噶，真係啊冇用噶，正啲人渣嚟嘅。我知道啦，我已經對佢失望噶啦，我冇再俾機會佢啦。多謝你哋啲好心人士，多謝哇多謝你啊，明明，多謝。我明明啊，你梗係唔係啊？我哋俾個心心俾佢啊！你講，你仲有咩補充？你講下。我話你事情搞掂咗，我覺得好解氣啊！佢飛晒嗰啲佛丟晒出去，咁唔要面係咪？唔知醜嘅。我想問下你咧，就係、我今日上嚟問下你咧，你之前嗰個靈芝咧，仲有冇啊？真係好靚嗰只啊！哦，如果有呢啲，我都想買一單啊，買俾我家婆補下個身體啊！我為咗多謝你啊，明明。你家有冇啊？咁樣吓。嗱，咁樣家人吓，所有家人們，大家俾個心心俾佢哋先。我知道咧，喺中午呢個期間咧吓，我冇俾到靈芝俾大家吓，實屬咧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，因為我的而且確咧應承咗好多家人們，我係留到中午俾到大家嘅吓，留到中午俾大家嘅。咁樣嗱，家人們吓，唔緊要，我哋俾個心心俾直播間嘅家人們吓。我知道你哋咧吓都係支持咗我好耐。我講過，我明明講過，我會一視同仁吓。大家係咪想要靈芝？係嘅，打個一字。係啊，我想要啊，明明我係下午先有時間睇你直播，都睇成半個月啦，晚黑又唔得閒喎。啱好入嚟咧就睇到你，有時候入嚟送個丁牌就走咗，又唔得閒。前幾日你咪後台，我問你哋回覆我，你話下晝會上一波噶嘛？咁呢幾日下晝你一直又冇見到你開播啦，今日見到你咪連上嚟，順便嗌下嗰隻衰佬咯。我真係好需要啊！你俾我哋下午呢啲家人咧搞一啲啦，好冇？我知道吓，我講過，我應承過你哋嘅，即係之前咧你後台揾過我係嘛，有同我傾過偈嘅係嘛？因為咧太多家人啦，都同我講過話，明明我係下晝支持你嘅，晚上咧就時間唔多。嗱咁啊唔緊要吓，咁而家咧我唔好講咁多。嗱，其實咧我都留咗一部分咧，的而且確喺下晝嘅。吓，你而家都嗰兩日咁樣係嘛？嗱咁樣家人們吓，嗱咁樣家人們應承我，大家冇嚟咗直播間先。嗱咁樣阿敏，你睇下可以上到幾多單啊？可唔可以上靈芝有幾多單？係咪呢個靈芝啊？金邊呢個靈芝係嘛？呢個靈芝係嘛？係咪呢個靈芝啊？係呢只啊。嗱咁樣，嗱家人們咧呢個靈芝咧，我哋咧自己係已經切好咗噶啦，切好咗噶啦。有冇車？有車係嘛？嗱咁樣吓。係啊，就係呢隻之前你咪應承我嘅，你話下晝俾我哋啲家人噶嘛。嗱咁樣吓，呢個靈芝咧係金邊靈芝嚟嘅。嗱，大家有冇見到個邊係金色嘅？好多人拍過都係好嘅，係啦。嗱咁樣，嗱大家有冇見到？嗱咁呢度唔講啦。嗱，一包嚟家人們，好大隻係咪？好靚係嘛？係嘛 ？OK，我知道，我知道晏晝好多人都冇拍到。嗱咁樣一包100克，當時咧係俾到1斤俾大家嘅，直接俾5包嘅。嗱，我而家同樣都係俾到1斤5包大家。嗱，金邊靈芝家人們有冇見到吓？嗱，家人們金邊嘅，有冇見到個邊係金色嘅？我之前咧收到又係，之前我收到我都睇到真係好靚，嗱咁樣又大又香，出邊都買唔到啲咁好噶。嗱咁樣吓，嗱所有家人們吓，咁你唔好拍咁多噶咯，你晚上拍過嘅，好多人晏晝會拍到噶，你又話自己冇拍到晚上。你又真係，你真係，我話你先唔好講大話先得噶，知唔知道啊？嗱咁樣，你家人們啊，嗱20單，嗱我俾大家吓，嗰個沖都沖晒噶啦，價到好低嘅，嗱大家快啲去拍啦吓，嗱咁樣，嗱阿敏上車，嚟上車。唉，真係！嚟家人們，大家快啲拍下！我之前係拍過一次明仔，但係送咗俾人哋啦喎，一邊上班一邊拍，我都冇啦依家。
嗱，所有家人們點關注梁德牌家人們係啦。如果晚上冇拍到嘅，快啲去拍啦，家人們啊。OK， 嗱，拍咗一單啦。我睇下先。你拍2單喎，嗱，得翻18單啫，家人們啊，揸緊時間。嚟，所有家人們啊，點落去。嗱，一陣咧再俾埋啲雙黃俾你哋啊。嗱，好靚嘅家人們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嗱，好靚噶呢個品質下，呢個靈芝嘅品質係好靚噶。嗱，金邊靈芝嚟噶，大家煲水可以噶啊，係啦，大家可以煲水可以飲嘅吓啊。係啊，佢呢啲係成朵咁樣切嘅，睇得好完整噶。因為嗰日咧，我都係幫人買翻嚟，我先知咁靚，我又專登嚟問你，問咗幾日你先覆我話今日有，我就過嚟啦。係啦，我只可以同大家講呢個係苦盡甘來啊。你靈芝唔苦嘅就唔係靈芝啦，係嘛啊？呢個係苦盡甘來嘅，係每個人都可以拍嘅吓。呢個係非常之好嘅。如果中午拍到嘅吓，晚上拍到嘅，而家快啲去拍啦吓。如果唔係就冇啦，家人們吓啊。靈芝煲雙黃吓，我哋將雙黃都上埋吓，雙黃一齊上，雙黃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搞完呢個我就落播啦吓，差唔多啦吓。嚟，家人們吓，嚟睇下呢個雙黃嚟，家人們吓，呢個雙黃都好靚嘅吓。嗱，你都要雙黃係嘛？嗱，雙黃俾大家吓，嗱，雙黃都好靚嘅，家人們啊。哇，睇到係好靚喎。啊，雙黃咧直接俾到一包俾大家，一大包啊，350克。咁咧雙黃一齊上車。雙黃有幾多單？哦，雙黃有5單嘅，嚟上埋啊，因為晏晝嘅人冇咁多啊。雙黃同靈芝一齊煲水，嚟3黃一起上吧啊。係啊，我都要啊，明仔。我之前咧個雙黃我係冇拍到嘅，但我姊妹拍咧，佢話都係好似好大嚿喎，好香喎。佢話用嗰隻雙黃同埋嗰隻靈芝咧，佢話一齊好好噶。係冇錯啦，係非常之好嘅。你家人們雙黃都上咗啦，嗱，大家一齊拍吓，都係299嘅吓。靈芝1斤299，雙黃咧一大包350克，嚟，家人們吓，係好靚嘅吓，煲出嚟嘅嗱，大家可以飲一飲下啊。當然，大家如果覺得有啲寒嘅話咧，放啲陳皮或者放個紅棗落去就得啦。OK， 嚟，家人們吓，一個星期飲2次 OK 嘅啦吓，係非常之好嘅啊。之前冇拍到嘅，大家可以拍下啊。咁當然啦，我知道仲有人要拍嗰個貓爪草係咪？貓爪草都可以嘅吓，貓爪草嚟，家人們吓，仲有貓爪草係嘛？嚟，貓爪草俾埋大家，貓爪草俾埋大家吓，唔識拍咁啊難搞喎。嗱，快啲拍啦！嗱，價格已經好低噶啦，好低噶啦啊！有就有，冇就冇啦吓，家人們吓，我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個貓爪草嚟，家人們吓。嗰啲貓爪草攞嚟煲水飲都好好飲噶。係貓爪草，係貓爪草，大家可以拍一啲吓。呢個係靚嘅貓爪草，同你普通嘅唔同。呢個唔係種植嘅貓爪草。你家人們吓，大家睇下。俾大家睇先，我都睇先。我俾你睇下先，俾你睇下先吓。嗱，呢個貓爪草好靚嘅，你家人們有冇見到？你有冇見到家人們？好靚嘅貓爪草。哦。哇！你呢隻貓爪草好靚，我真係嗰啲爪好明顯，睇得好清楚噶啦。係，有冇見到家人們？好靚噶，有冇想要嘅家人們？你睇下嗱，你睇啲爪好靚嘅吓，有冇見到啲爪？嗱，見到啦，係啊。係嘛？嗱，啲爪啦。嗱，咁樣家人們啊，我之前喺個菜市嗰度見到嗰啲貓爪草咧，好細粒嘅，丁丁粒咁細，煮出嚟都睇唔到咩爪在。你呢個一望落去都有咁大粒喎，煮出嚟應該。你咁樣吓，你咁樣貓爪草咧，我都俾大家上貓爪草啦。嗱，大家記得去拍靈芝同雙黃吓，唔好話冇拍到啦吓，錯過就冇啦。貓爪草咁樣，貓爪草咧，我哋都上5單俾大家啦，因為人係留係啦，上5單上晒佢啦吓。貓爪草有2包，一包125克，2包咧係2包係250克嘅半斤嘅，嚟，家人們上車嚟199啊，嚟上咗先吓。上咗佢吓，
係啊，你哋有需要嘅就拍啦，真係㗎，喺出邊買唔到啲咁靚嘅，睇嗰啲質量都唔一樣㗎。嗱，所有家人們揸緊時間吓，貓抓草上一下，有冇啊？上咗未？OK 吓，係啦，上咗啦，嗱，家人們喺3號連接吓，係啦，3號連接。上咗啦係嘛？好，大家可以拍一拍貓爪草，貓爪草吓，呢個貓爪草好正嘅吓，大家有冇見到？嗱，係咪啊？好靚嘅吓，啲爪好明顯嘅吓，你家人們揸緊時間去拍吓，好明顯嘅。大家拍啲吓，煲水、煲粥、煲湯可以嘅吓，咩人可以咧？家人們咩人可以咧？啊，比如話咁樣嚟，家人們，比如話呢個位置，嚟家人們有冇見到呢個位置？啊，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，吓就係咁樣啦。嚟家人們揸緊時間可以拍多2單，可以拍多2單嘅，有就有，冇就冇啦吓。可以拍多2單，家人們可以拍多2單嘅。啊，嚟人壽果都上一啲，人壽果都上一啲，人壽果可以蒸飯食嘅。嚟家人們吓，西藏人壽果吓，嗱呢啲咧都唔係種植嘅，家人們吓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嗱呢都唔係種植嘅，家人們吓，嗱家人們呢都唔係種植嘅，大家睇下，嗱大家睇下嗱，有冇見到？嗱呢啲好嘢嚟嘅，人壽果都上，嚟家人們人壽果都上。大家去拍下，人壽果都上下，嚟揸緊時間，家人們啊，嚟收幾多隻？人壽果都199，有半斤，嚟家人們揸緊時間2包下，係啦，大家2單3單去拍下，人壽果咧點食咧？嚟家人們，你比如話浸1晚之後，攞去蒸飯，攞去炒餸，攞去剁爛佢都可以嘅。啊，多謝大家吓，嚟大家揸緊時間去拍吓。嗱，同大家講一講下，呢個1號連接就係我哋嘅呢個人壽果，2號連接就貓爪草，3號連接咧就係我哋嘅靈芝，4號連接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桑黃嘅吓。大家係要明白係真材實料，係睇得到嘅材料嚟嘅吓。大家即管去拍係。我發張相俾你睇啊，姐你睇啲我個姊妹買咗你嗰啲人壽果之前嚟蒸飯食，好香好食噶。係冇錯就係咁啦，我俾大家睇下，嚟大家睇人壽果，有啲人唔知點食就蒸飯得啦，當飯食就得啦。OK， 嗱有冇見到啊？吓，係咪望到都好有食欲啊？吓，好食。係啦，阿香姐你浸過係嘛？蒸過係嘛？哦，咁好食就得啦。嚟家人們揸緊時間，有就有，冇就冇啦吓。嗱，對身體係咩好咧？我阿藍妹姐姐，人壽果咧，佢係人參裏面嘅果，係西藏人參裏面嘅果。藍妹姐姐明唔明我意思？嗱，具體有咩用？呢度講唔到啊。呢度講唔到吓，大家明就知噶啦。佢營養價值好高嘅吓，係好高嘅。係啊，你平時除咗可以攞嚟蒸飯食，我姊妹佢仲會攞嚟煲啲糖水咧。我哋廣東人中意飲糖水嘅係咪？都可以煲嚟飲噶嘛。係總之大家咧吓，係啦，我睇下先。嗱，家人們呢個靈芝咧，我同大家講，呢個靈芝咧係金邊靈芝嚟嘅，佢唔係普通靈芝。大家拍到呢個靈芝咧都話靚，煲湯煲粥都好正嘅，家人冇見到？嗱，煲湯煲粥都好正嘅，家人明唔明我意思啊？煲湯煲粥都好正嘅，大家一定要去拍。好多人煲湯係啦，人壽果俾婆婆食，浸腍啲可以噶啦。
個靈芝家人們299一斤啊！你喺出邊買都應該買唔到咁好嘅，係買唔到嘅，可能比呢個仲要貴。嗱，家人們，你睇下呢個靈芝，嗱佢切咗片之後，你有冇見到啊？佢出面條邊係金色嘅，嗱俾大家睇下，有條金邊喺度，有冇見到？哎呀，嚟家人們大家睇下，睇下佢條金邊，有冇見到條金邊？有冇見到條邊啊？見到啦，好明顯啊啦，真係噶。嚟家人們嚇，真係，佢切好條之後咧，佢都仲有咁長咁大啊嘛，好大條嘅，家人們係好大條嘅嚇，呢個算細噶啦，係好甜，真係好食嘅。有人問我苦唔苦？肯定有啲苦啊靈芝，但係佢苦苦地、甘甘地噶嘛。你煲湯好飲噶嘛？阿洪太都煲咗湯啦，係嘛？屋企人都飲到好飲啦，係嘛？嗱，好大條嘅，點解咁大條咧？嚟家人們，因為係咁樣嘅你明我意思？真係好大隻噶喎！你睇啫，嗱，你喺出邊度見到咁靚噶，係咪？所以大家要揸緊時間去拍呢個係好嘢嚟嘅，呢個靈芝唔係吹水嘅。當然你拍靈芝咧，我建議大家咧都拍埋呢個貓爪草同埋桑黃一齊拍，因為佢哋一齊咧係好嘅嚇。貓爪草同桑黃，你包括呢個桑黃，好多人話佢怕涼，其實唔緊要嘅，家人們。你桑黃咧，你譬如你胳肋底你頸個位置咧，大家都明我講緊乜嘢嘅，但係又唔可以講。嗱呢個嘢咧，呢個桑黃係好靚嘅，家人們嚇，係西藏嘅桑黃嚟嘅，係咪啊？你家人們，係啊，你哋拍咗明明呢個貓爪草咧，同埋嗰個靈芝桑黃煲水好好飲嘅。如果好似阿明明話齋，你如果係驚涼得滯咧，你就可以放1-2粒嗰啲阿明明嗰度買嗰啲灰豆咧，你哋應該都有賣噶啦，加1-2粒落去。當然自己屋企有紅棗都得，有陳皮都得，都可以。大灰棗。嗱，所有家人們做咩？佢落咗啊？即係咁樣，人壽果咩事啊？嗱，家人們嚇。未掛車咩？掛咗啦係嘛？嗱，咁樣家人們同大家講下，嗱呢個咧就係呢個桑黃嚟嘅，呢個桑黃咧都好大隻嘅。嚟家人們嚇，299到手，嚟家人們299到手，299到手係350克嘅，係啦，加啲陳皮又得，都可以係。拍咗咩？我睇下先，連接4係咩嘢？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啦，一定要拍下，大家去拍。嚟呢個貓爪草咧好靚嘅，家人們唔係講笑嘅嚇。呢個貓爪草真係好靚，你煲出嚟咧佢會變大，因為今日冇煲啊，嗱煲出嚟會變大，家人們有冇睇到啊？嗱煲出嚟會變大嘅嚇。明我意思話，家人們煲出嚟會變大嚇。嗱啲爪咧好明顯嘅，如果你 cheap 嘢啲假嘢爪冇咁明顯嘅，有冇見到啲爪突出嚟好似貓爪咁樣？嗱呢個會似啲，嗱有冇見到？有冇見到家人們？有冇見到貓爪？有冇睇到？有冇睇到？係啦，199啫嚇，買翻去一個星期飲2次，貓爪草煲桑黃，一個星期飲2次 OK 噶啦，飲2次真係嘅，係有用嘅，應承我嚇。然之後咧，仲有呢個貓爪草靈芝，總之呢4樣你都拍，應承我有條件嘅話係好抵嘅嚇。OK，咁冇噶啦，差唔多啦。你家人們嚇，冇啦係嘛
OK， 拍到咁就得啦，好。嗱，大家記得啊，邊個搵我睇下先？嗱，家人們吓，大家咧一定要將呢個咧拍翻去，然之後咧煲湯啊，煲水、煲粥都可以嘅。好多人咧都拍咗，都攞翻去都話好。人壽果呢要浸半日，浸半日之後咧冇咁多麵包麵包餅乾，聽日先啦，聽日先啦，好唔好啊？燕窩仲要唔要啊？燕窩仲有冇啊？冇啦係嘛？就係過時過節啦吓 ，OK。嗱，拍多兩單呢啲唔會過期噶，唔會過期嘅家人們吓 ，OK。啊，呢個人壽果咧，佢係人參裏面嘅果嚟嘅，係啦，你浸翻，我建議浸半日啦，浸半個鐘係嘛，浸半個鐘都得啊，浸耐啲咧好啲，遠啲吓 ，OK。拍晒啦係嘛，好，咁好啦，咁 OK， 我落播先，嚟家人們唔講住啦，休息下，大家休息下。嗱，今晚8點鐘我哋不見不散，好唔好啊？嚟家人們，今晚8點鐘，又拍一單啊？你又拍又要啊？嚟家人們係咪仲要燕窩啊？啊？係咪要燕窩家人們？下次先啦，冇晒貨。佢嗰隻廠家佢話太平啦，唔俾我咁買。等我下次我打俾佢，好唔好？等第日啦，我打俾佢，我同佢講聲，好唔好？今晚見啦，今晚8點鐘見啦，不見不散啦。貓找草付唔到錢，點會付唔到錢呢？貓找草我睇，貓抓草付不了錢，什麼情況啊？嗱，家人們吓，1號鏈接係人壽果嚟嘅，2號鏈接係貓找草，3號鏈接係呢個金邊靈芝西藏嘅吓，然之後嗰個咧，嗰個桑黃咧都係西藏桑黃嚟嘅，大家去拍，呢啲係真材實料嚟嘅，見得到個材料，家人們明我意思。你今日唔拍，你到時你會後悔噶啦吓。OK， 留翻聽日拍，聽日拍咩？香姐，聽日拍乜嘢？阿皮皮企媽，你裝好收啦係嘛？搞好啦係嘛？咁好啦，OK。冇燕窩啦都話，冇啦，今晚見啦，拜拜，搞好晒啦，好，今晚見，拜拜。